全文提要：阿老顧一如以往，又囉嗦又挑剔。而另外隨營個細佬呢，佢又學功夫啊，又學跳廣場舞啊，又搞到笑料百出。我哋今日查經呢，就查到呢度。咁你知道啦，我哋基督徒就有永生嘅盼望喎。但係諗下未信嗰啲，我哋都希望佢哋有呢個福氣。所以你哋啊，有機會就向人傳福音，因為呢個都係我哋基督徒嘅使命嚟㗎。咁我哋啲啱啱初信嘅人點識得同人哋傳福音啊？係都要讀晒成本聖經啦。哎呀，唔好咁傻啦！傳福音呢，唔係要講你識幾多聖經㗎，最緊要呢係有一個愛主、信靠主嘅心，即係有心就得㗎啦。哦，係啊，有信心就得㗎啦。咦，係話瑩啊，你先生咁晏都未翻嚟，仲開工嘅？我唔係㗎，佢今日放假嘅。不過知道我哋今日喺度有查經花爐雪，我咪點佢落去下面個公園嗰度。咁你下次點去樓房度一齊查經啊嘛？哎呀，叫佢聽聖經有啲難度啊！佢寧願唔收錢幫人哋加班，都唔會上嚟聽嘅。又話準時？咦？你哋今日查咩啊？查到咁晏啊？我哋今日係查呢個帖撒羅尼迦前書第4章16到17節。哇！媽住姐，乜你哋嗰啲書都咁大殺氣㗎？殺聲。同音唔同字。唔係，呢段聖經呢係講我哋將來會喺天家嗰度見翻大家㗎。不過最緊要呢係要信主，重新得救基督徒先得㗎。唉呀，真係人死咗啊，乜都冇㗎啦！正所謂人死如燈滅。如果學你咁講，第日喺天家仲要見翻你，咁啊！我諗過先啦。有人揾我，你哋慢慢傾下啊！你下次叫埋顧生留響度聽我哋查經啦。睇下佢叫佢聽，有啲難度喎。不過咁就係啊！我哋傳福音呢，傳俾最親嘅親戚朋友就最難嘅，但係千祈唔好氣餒喎。最緊要繼續嘅為佢哋祈禱，終有一日成聽禱告。顧生翻嚟，啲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不如走先，我哋下個禮拜再繼續啊！好啊，我哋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同一地點。OK，我送你出去啦。咁我哋走先啦，多謝你嚇。多謝媽住姐，多謝丁丁。咦？多謝你開課。媽住姐，走啦！走啦，不如留喺度食飯啦。留就唔留啦，下個禮拜好唔好？哦。但係我下禮拜留喺度食飯，你都留喺度查經喎。我哋下個禮拜再嚟，拜拜，拜拜，媽住姐小心啊 ，OK， 拜拜，下個禮拜再見啦。點，係。有冇搞錯啊？下個禮拜仲嚟？梗係啦，你都應該聽下㗎，對你有益啊。嘥氣嗱，叫你個耶穌俾6個號碼我，如果中咗，唔好話查經，叫我讀神學做牧師都得。係啊，老爺啊，結婚嗰陣時咧，又話咩都聽晒我話喎。你睇下你而家係咁意叫你聽翻3-4句聖經，你就喺度推3推4。你家陣同我結婚，好難為你啦，係咪啊？咁又唔係嗱，你而家又退咗休咯，我就負責賺錢養家，你咧就負責貌美如花，加埋個祈禱查經，最多咁啦。你行到邊我跟到邊嚇，咁咧我就一啲掹住你衫尾得啩？呢樣嘢咧就真係唔得啦！上天堂咧唔係掹我衫尾啊，我幫你唔到㗎，係一定要你自己同主耶穌有個關係，即係要你信先至得㗎。
莫講話我啊，就算牧師喺度啊，都幫你唔到啦。我最多盡量試下嘅啫。不過如果收入少咗，你又唔好話我揸住架車呢度去嗰度去，唔知去鬼咗邊喎。唔緊要，只要你肯聽，咩都冇所謂㗎啦。Hello, Yellow Cab。係姐夫，家姐入咗醫院啦。咩事啊？撞車啊？唔係啊，係突發性心臟衰竭，醫院已經出咗病危通知。都會咁㗎？邊間醫院啊？有冇搞錯啊？醫院都停電，病人命死，俾你嚇死啊！阿姨，天都就嚟黑咯，唔好玩啦！起身返屋企煮飯。你就算係走，都等埋個仔同新抱返嚟先走啊！最低限度，屋企啲 account 係邊個 file，ID 同 password 係乜嘢？你坐起身同我講好唔好？粒聲唔出咁走咗，咁我以後點算？屋企點算？早晨啊，古生，早晨。你今朝想食啲乜嘢？我就去廚房整俾你食啊！唔使啦，我飲杯水得啦。哎呀，古生，咁點得㗎？你成個禮拜都冇乜點樣食過嘢㗎啦！啊，不如我去街市，今晚買餸煲個湯你飲啊！咁我依家出去啦。
顧生，我依家出去啦。Hello, yellow cab. Wrong number.如何面對曾一起走過的日子？現在剩下我獨行，如何讓心聲一一講你知？從來無人明白我，唯一你給我好日子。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義，多少風波都願闖，只因彼此不死的目光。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，不可猜測總有天意，才珍惜相處的日子。道別話亦未多講，只拋低這個傷心的漢子。沉睡了，誰分享今生的日子？活着但是沒靈魂，才明白生死之間的意思。情濃完全明白了，才甘心披上孤獨衣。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，當天一起不自知。分開方知根本心極痴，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義，只想解釋當我不智，如今想傾訴講誰知？剩下絕望舊身影，今只得纏憶傷心的句子。沉睡了，誰分享今生的日子？活着但是沒靈魂，才明白生死之間的意思。情濃完全明白了，才甘心披上孤獨衣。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，當天一起不自知。分開方知根本心極痴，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義，只想解釋當我不智，如今想傾訴講誰知？剩下絕望舊身影，今只得纏憶傷心的句子。剩下絕望舊身影，今只得纏憶傷心的句子。